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teve。咁今日好開心，你哋都可以見到啦，好開心咁嚟到咗呢個慕名已久嘅 CC Classic。好難得咧，可以嚟到一個咁多咁珍貴電影嘅一個空間啦。咁望住呢一埲牆，已經令我諗到咗好多偉大導演嘅作品。我見之前冇幾耐咧，杜 Sir 就上嚟揀咗好多好正嘅碟啦。咁睇下我哋今日可以執到啲咩寶啦。哇！其實我一入嚟咧，我就已經見到呢一出㗎啦，係我今年最中意嘅電影《牛來》。你要睇清楚，呢出係仲要呢出係 4K 嘅 CC 出嘅呢個版本，無需解釋。我完全如果你未睇過呢出電影咧，千祈唔好因為網上嗰啲片段就令你放棄咗睇成出片 ，OK？ 同埋都唔好因為網上嗰啲評價咩咧影響晒。你最好就係我睇呢出電影之前咧，我完全就係 skip 晒網上所有嘅呢啲講牛來嘅嗰啲 post 啦。同埋咧，因為戲院已經落咗畫㗎啦，咁你哋如果要睇咧，就一定要睇呢個 CC 版嘅。因為咧 CC 版嘅咧，嗱你可以睇到背面啦，佢有寫啦，就係跟埋導演親自解説，就係86分鐘嘅電影，導演親自喺度解説陪你一齊睇，真係呢個認住啊係 CC 版啊嚇。網上有啲其他版本咧，嗰啲咧你知而家 AI 好勁㗎啦，所以就係一定要支持實體實體電影嚇，即刻收埋先。再睇下，哇！即刻呢一個位咧，全部都係我最中意嘅導演。咩啊？攞錯咗 ，sorry，係我最中意嘅導演陳凱歌啊！啱啱攞錯嗰出咧，就係你哋成日講㗎啦，即係所有人咧一提到陳凱歌，就會講哇《霸王別姬》點。其實《霸王別姬》其實我個人嘅意見就係咧，我唔覺得《霸王別姬》係陳凱歌最好嘅電影，因為無極先係陳凱歌真正嘅代表作。真係，如果你冇睇過無極，咁你就係冇睇過陳凱歌。Period， 即刻收埋先，好正。我都唔知點解我一直冇呢張碟㗎，我真係好中意。陳凱歌真係我最中意嘅導演，可能都冇之一啊！收埋，搞唔掂，你呢度真係太正啦！呢出長城真係，我嗰時咧，其實我都唔知點解，我好細個啫嘛。呢出電影出嗰陣時，可能讀緊中學咁。長城嗰陣時真係我唔知點解啊！嗰陣時無啦啦咧就行咗入個戲院度就睇咗呢出戲啦，而且好開心、好榮幸咁樣咧。我睇嘅長城咧係 IMAX 70mm 嘅版本，真係你知唔知嗰陣時幾難得先睇到長城嘅 IMAX 70mm 版本？我記得成個月都冇位嘅，即係你而家同埋呢出真係，我覺得呢出唔單止係張藝謀最好嘅電影，同埋都係 Matt Damon 最好嘅電影。因為你見 Matt Damon 拍完長城之後，仲有拍過中國，仲有嚟過中國拍電影咩？係冇㗎，因為只有長城咁出色嘅呢個劇本嘅故事，先可以令唔止 Matt Damon 㗎 Pedro Pascal 啊。佢哋都喺度嘅，點解呢啲咁嘅荷里活嘅明星都會嚟啊？你知道 Matt Damon 係好揀劇本㗎，真係你而家你哋一講 Matt Damon 就係 Matt The Odyssey 咁樣，但係10幾年前長城就係我哋嗰陣時嘅 The Odyssey， 真係你依家已經見唔到 Matt Damon 會嚟中國拍電影㗎，同埋張藝謀都拍唔出咁犀利嘅電影啊！真係。無需解釋，即刻收入囊中。點解你哋呢度全部都係啲
大導演啲作品嘅呢一 part，我想揾啲小眾啲嘅導演睇下先。哇，揾到！可能你哋唔係咁識呢個導演啦，即係對比啱啱前面講嘅陳凱歌啊、張藝謀咁佢哋。但係呢出電影真係好深遠咁影響咗我，因為我都係喺戲院睇嘅呢出戲嗰陣時，一出我就去咗戲院睇啦。可能而家啲人都唔係好記得呢出電影㗎啦。咁呢個導演呢，可能你好多人未聽過，但係你一定都知道佢呢出電影嘅，就係《天機富山春居圖》。呢出電影對我影響真係太深啦！我記得我嗰陣時10幾歲，呢出電影係第一次令我知道原來睇電影係可以瞓着覺嘅，真係我之前未試過睇戲瞓着覺嘅。呢出戲我睇咗30分鐘，我記得我係後尾喺戲院俾人拍醒嘅，即係連嗰啲音響都嘈唔醒我。我睇咗30分鐘，我唔記得林志玲出現未啦嗰陣時，即係喺個戲入面林志玲出現未啦，我已經瞓着咗覺㗎啦。呢出電影真係好犀利，真係，仲要係 4K 嘅，你睇下咪呢個 CC 嘅版本，呢出點都要攞翻屋企㗎啦！我今晚就已經想睇呢出電影啦，好開心啊！真係可以攞到咁多咁正嘅電影翻屋企。好啦，個袋都裝唔到啦，走啦，拜拜。